我來自一個好幸福嘅家庭，我阿爸係福建人，我阿媽係廣府人。劉生，啲人嘅話講嚟。我屋企仲有4個阿哥。哎呦，阿妹你拎啊！每逢過年，阿嬸都會嚟送禮，而阿媽就一定會回禮。阿媽話禮尚往來係我哋華人最珍貴嘅傳統。我哋年年都淨係識得顧住玩，從來都冇幫手阿爸阿媽煮團年飯。嚟啦，大家一齊食團年飯啊！喂，冇規矩。阿爸夾飯，阿媽夾飯，阿爸夾飯，阿媽夾飯。啊，大家夾上嚟。20年眨下眼就過咗去，我哋5個都已經離開咗家鄉，喺外地工作同生活，屋企就剩返2個老人家。每次過年返屋企，硬係都好塞車。今年返到嚟，阿爸阿媽竟然唔喺度，廚房嘅團年飯就煮到一半。我即刻打電話俾阿媽，原來佢陪咗阿爸去睇跌打。我哋個個都好緊張，想即刻去睇阿爸，但係阿爸話冇事喎，佢永遠都係咁噶，從來都唔想俾我哋擔心。我建議阿哥阿嫂一齊煮團年飯。我哋淨係出去打包嘅啫喎。當我哋開始落手，先至發現團年飯我哋年年都食，但係煮起嚟竟然無從落手。阿嬸依然到時到候就嚟送禮，大哥竟然忘記咗要回禮。拜拜。哦，跟住拜拜。拜拜。經過呢一日之後，我哋開始喺度諗，第時阿爸阿媽真係唔喺度咗，呢啲珍貴嘅傳統會唔會就此消失呢？阿爸阿媽。小大志，聽講呢兩隻團圓飯啊！